大家可能會問：喂，咪，你唔係話減肥嘅咩？你依家又食啲咩黃金魚皮啊、炸蝦又豆腐啊咁樣得唔得㗎？梗係得啦，因為咧最近我食緊呢個Kero Cut 嘅懶人燃卡啫喱。嗱，好似我咁樣食一碗白飯為例啊，正常咧白飯熱量咧就會完全被大家吸收咗嘅。但係我哋食咗呢個 Kero Cut 之後咧，呢個白飯咧我哋就係會攝取到佢1/3嘅熱量。嗱，其實喺我食呢餐飯嘅時候咧，我已經食咗一個 Kero Cut 嘅啫喱㗎啦。呢個 Kero Cut 嘅啫喱咧有吸油嘅海綿技術啦，超強嘅吸附力喺腸道中將澱粉、油脂、糖分同包埋啊排出體外，唔會影響食物中嘅營養吸收。只要做到減少吸入嘅熱量，就可以養成易瘦嘅體質啦。而呢個 Kero Cut 內含美國專利嘅白腎豆萃取啊，係天然嘅澱粉阻斷劑，餐前食一條就可以阻隔66%嘅澱粉吸收，同時促進甜食類嘅產品代謝，減少脂肪堆積㗎。其實咧，我之前咧已經 keep 住有食呢個 Kero Cut 嘅啫喱㗎啦。咁咧1星期之後咧，喺我冇做運動嘅情況啊，我都可以減到由呢一個磅數去到呢一個磅數，哇都 OK 啦，係咪㗎？咁呢個 Kero Cut 咧就特別適合一啲中意澱粉啦，即係我啦，甜品啦，即係我啦，生酮飲食同埋減重。我除咗唔係生酮飲食咯，減重都係我啦，係啦。咁即係完美咁係適合我嘅。最近咧都有第三方檢測機構報導，Kero Cut 咧能夠抑制升糖達到70%，更加獲得評級為最安全嘅等級，係萬寧安全同功效最好嘅推薦。同埋咧，我覺得呢個 Kero Cut 仲有一樣好嘅地方咧，就係佢係一個啫喱，真係啫喱味咯，有少少提子加梅味咁樣咧，唔似食藥咁咧要揾水送啊，就咁當零食咁樣食咧就 OK 嘅啦。嗱，咁呢個產品可以喺邊度買到啊？非常之簡單，就係喺萬寧就有售噶啦。